喺永慶坊附近有一個好靚嘅景區，就係荔枝灣。喺嗰度呢，你可以好安靜，享受到嗰度嘅寧靜。佢冇永慶坊嗰種人山人海、熱熱鬧鬧嗰種咁嘅景象。喺呢度你可以坐喺 coffee shop 嗰度嘆杯咖啡啦，又可以喺隔離附近嘅呢，有園林式嘅半溪酒家嗰度食一餐飯。所以呢個景區呢，係特別適合你去永慶坊行攰咗、玩攰咗，再過嚟呢度休閒休息一下。而家睇到嘅嗰邊呢，就係半溪酒家啦，啱啱喺荔枝灣嘅隔離，所以你過嚟呢邊玩呢，你可以揾到食啦，可以睇到好靚嘅風景啦，尤其是晚黑夜景超靚，而且治安超好，你唔使擔心。你三更半夜去玩，燈飾亦都係咁靚，亦都係安全嘅。所以當你去開西關嘅永慶坊，你不妨過嚟荔枝灣去逛一逛、遊一遊啦，會俾你有啲新鮮感嘅。再遲啲呢，就5月節嘅時候呢，喺呢條荔枝灣涌呢，就會有爬龍舟嘅。呢個就要喺5月初5嘅左右啦，就會睇到噶啦。好啦，你自己有機會你過嚟呢邊睇下玩下啦，拜拜。